一款優質嘅芝麻糊係點樣整出嚟嘅？今日我識食男女賢少教大家點樣做一款可以拎出嚟創業嘅芝麻糊。有記憶點嘅芝麻糊唔係就咁簡單炒香啲芝麻，然之後打成糊就可以做出一碗芝麻糊。咁我哋廢話少講，喳喳林去片 Action。咁呢一段影片咧係會加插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呢一度。咁我係會感恩我哋上一輩一代一代嘅物資掟上啲貨車嗰度接濟我哋，亦都記得當年嘅華東大水災，你哋撲出嚟捐款救我哋嘅同胞。咁而家咧係時候到我出翻啲綿力，幫助你哋漂泊喺異國他鄉，做翻一啲創業嘅出品，一齊共度難關，加油！咁中意睇我呢條片嘅朋友，麻煩訂閱我嘅小鈴鐺同埋 subscribe 我。生嘅花生我哋先稱100g，跟住我哋將啲花生咧浸水，先浸佢1個鐘頭先。點解要用到花生呢？一陣間我處理嘅時候會話俾你哋聽。想個芝麻糊增稠提升滑度，中和芝麻嗰啲油膩感，穩定口感同埋唔易油水分離。咁我哋先稱大概係180g嘅糯米，然之後浸水1個鐘頭先。跟住稱150g嘅大豆。咁我哋大豆係攞嚟煮豆漿嘅。首先第一步點樣處理先呢？我哋白鑊炒香啲大豆，咁樣啲大豆咧就會產生堅果焦香，俗稱梅納反應。咁炒香大豆再去煮豆漿咧，唔係多此一舉嘅，係啲老店同埋啲職人級嘅做法。咁樣煲出嚟嘅豆漿咧，係會比用生豆咧高1個層次，同時可以去豆腥、去青味，豆漿味更加濃郁、更加厚身，同埋穩定油脂，唔容易分層。咁我哋正確嘅做法就係用乾豆直接炒，唔好浸，細火慢炒佢10到15分鐘，炒到啲豆殼微微有少少裂開，顏色由黃轉淡啡色，有堅果香就即刻停咗佢。咁我哋將炒好咗嘅豆呢，就全部鏟晒落個破壁機嗰度先。咁我哋150g嘅大豆，我哋1:10嘅份量，落翻1500ml嘅水入去。加完水之後，先發現我隻破壁機原來先得個1600ml。呢個金都冇咁金啦，我一陣間整個芝麻糊要分開2、3次整先搞得掂。咁我哋 set 翻落去個豆漿模式嗰度呢，就先將啲豆漿煲好佢先。我哋稱翻170g嘅黑芝麻，然之後再稱多10g嘅白芝麻落去。咁我哋炒香啲芝麻呢，就係目的為到佢增香。黑芝麻呢就香濃油脂高，但係呢就好容易苦易燶。白芝麻呢就香氣清甜度高，炒香之後呢就有前香。如果黑白搭配嘅話呢，就會有前香中段尾韻，完全完整晒。咁我哋判斷個火候點樣為之標準呢？嗰啲白芝麻同埋啲黑芝麻一齊炒嘅時候，嗰啲白芝麻炒到顏色啱啱有少少微黃跳動同埋有爆裂聲嘅話呢，咁樣就為之 OK 噶啦。咁我哋滗起佢，攤到佢凍晒備用，千祈唔好熱嘅時候走去磨芝麻糊啊吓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咁樣磨出嚟嘅芝麻糊呢係會苦嘅，一定要完全攤到佢凍晒。咁浸發好咗嘅花生呢，我哋攞個格西隔起佢，然之後攞廚房紙呢索乾水備用。跟住呢，我哋喺隻鑊嗰度呢，就落翻啲海鹽落去，搞咩嘢啊？抌啲花生落去炒花生咯。咁一款有記憶點嘅芝麻糊呢，我哋炒花生唔係亂咁加嘅，係啲老鋪常用嘅隱藏層次料，作用係非常之實在嘅。佢會增香、拉長回甘，跟住呢，佢亦都會增滑，但係唔會黏，中和咗芝麻嘅苦澀，穩定油脂，減少啲浮油，就算攤凍咗啊，都唔容易油水分離啊。咁以前生炒花生呢，就係會用啲沙石仔去炒嘅。沙石仔呢，我要去清潔佢，搞佢呢，好撈教，好麻煩。咁而家呢，我就用海鹽去代替佢。用海鹽炒完咗啲花生之後呢，你唔好驚佢覺得佢會鹹喎，係唔會嘅吓。咁頭先我哋炒花生嗰陣時呢，啲花生呢係浸發過之後先至去炒嘅。咁濕炒嘅時候呢，佢係會黐住啲鹽嘅。但係如果炒到佢差唔多夠身嘅時候呢，嗰啲鹽就會同嗰個花生呢就分離翻去㗎啦。咁我哋呢就炒到佢有少少裂口，炒到嗰啲香味出嚟，有少少焦香感嘅時候呢，咁我哋攞個格西出嚟呢，就隔翻嗰啲鹽出嚟。咁炒好咗啲花生呢，我哋呢就滗起佢留翻起備用。咁啱啱做完晒前期所有嘅功夫之後呢，啲豆漿亦都差唔多煲好啦。想啲豆漿綿滑啲，我哋呢進行一個過篩嘅動作，將佢過一過隔一隔渣。嗱，睇下隔咗幾多嘢出嚟。
咁樣隔完渣之後呢，嗰啲豆漿呢就會香濃香滑好多嘅。咁我哋稱一稱啲冰糖，大概稱佢110g。咁樣攤凍咗啲花生呢，我哋幫佢去衣先。嗰啲花生衣呢，因為會苦澀嘅，我哋一定要將佢去乾淨。咁去完衣嘅花生，我哋攞個格篩出嚟，將佢輕輕咁樣篩兩嘢呢，嗰啲花生衣呢就篩乾淨噶啦。咁由於我屋企嗰台破壁豆漿機呢個容量有限啦，所以呢我就分開咗兩次做。咁你哋喺屋企呢，如果個破壁機個容量夠大嘅話，一剔過就可以搞掂嘅。咁我哋將浸發好咗嘅糯米炒香咗個芝麻同埋花生，仲有豆漿同埋糖，我哋各落一半抌晒落個破壁機嗰度。然之後呢，繼續按呢個豆漿功能將佢煮一次先。咁第一次煮好咗嘅芝麻糊呢，我哋先進行一個過篩嘅動作。咁過篩嘅芝麻糊呢，佢嗰啲粗嘅嗰啲顆粒感啊，我哋可以隔咗佢出嚟，從而令到呢個芝麻糊呢香濃順滑。咁隔完過咗第一次篩嘅嗰啲芝麻糊呢，我哋全部抌翻晒落個破壁機嗰度先。嗱，咁呢一度我係一半嘅用量嘅咋嚇，咁我哋就落翻大概10ml到嘅英麥煉奶落去。如果全份量嘅話呢，記住啊，一定要落夠20ml。咁如果唔用煉奶嘅話，大家都可以用黑白奶去代替嘅。用黑白奶嘅話，冰糖嘅份量呢就要落翻多20克。落煉奶嘅目的，將啲芝麻糊打第二次，係令到個芝麻糊更加之滑口厚身。咁我哋繼續 set 落個豆漿掣嗰度煮多佢一次。咁我哋第二次煮完嘅芝麻糊呢，繼續要過多一次篩，令到佢更加之滑口。咁呢一款甘香綿滑嘅芝麻糊呢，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大家想做一款優質嘅呢個糖水，其實並不是好難嘅，只要你捨得用心、用足靚料，同埋掌握個中嘅竅門，你哋都可以做到一啲可以攞嚟創業嘅糖水。咁樣我去食芝麻糊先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。哇，好食到，等我攬埋隻碗底先。